呢個係豬油渣炒菜心，好腍甜嘅啲菜。一定要個煲溫咁樣鎖住佢肉汁喺裏邊，都幾肥啲黃薯。乳鴿都嚟埋啊！呢個就係主角嘅電飯煲乳鴿，6蚊2斤。觀眾大家好啊！我哋又翻到嚟廣州，其實都翻咗嚟幾日㗎啦。不過咧就屋企休息下咁啦咁講下我哋今日計劃先。既然翻到嚟，梗係翻嚟食下飯㗎啦。咁我哋會去荔灣路有一間都幾耐未去過嘅飯店，咁啊食下電飯煲乳鴿嗰啲咯。個古仔其實今日咧係正式進入全運會㗎啦。咁咧一切咧就從限行開始啊嚇。咁啊前邊呢啲巴士咧其實就唔限行嘅，巴士梗係唔限行嘅。但係咧私家車如果今日雙數啊，雙數嗰一日咧就會限行啊，唔係調轉咗講錯咗。今日雙數就唔限行，係咪好複雜咧？咁其實我聽咗成個收音機，我先知道成個規則㗎。第二，外地車牌不能進入嗱。第三，運營車輛即的士啊、的車啊嗰啲隨便行，因為唔限行嘅嗰啲唔限行得嘅。咁再嚟就係、即使係臨時牌照都好啦，都限行啊！臨時牌照佢睇最後嗰個數字啊，即係你譬如1X 咁，個 X 唔睇，淨係睇個1咁咯嚇，好複雜嘅。咁咧，其實今日我開嗰架車今日就唔限行，不過今日冇開出嚟啊，因為我唔知咩樣。咁總體上咧，睇見條路咧，其實係最塞車嗰啲地方冇塞車，但係平時一樣係多車嘅地方咧，都係多車嘅。有一種説法就話今日咧，只不過係試行嘅啫。嗱，好似前面一部咁啊，粵 E 佢以為自己係網約車唔使罰下，其實外地牌照連港牌都罰，所有外地牌都唔俾入廣州。我今日做咗2部。係啊，你嗰幅乜嘢？呢幅咩圖啊？講翻遊玩啦。呢度50蚊㗎。50蚊㗎，係啊。嗱，呢度寫住24小時有效。以前唔係3蚊雞嘅咩？3蚊你就開玩笑。唔係啊，早期係好似幾蚊雞。早期啦，早期以前。而家嘿，搞旅遊㗎嘛。係啊，唔緊遊客錢好賺啊嘛，梗係賺到遊客錢喎嗬。50蚊喎，嗰部車。係啊。包唔包點心啊？唔包啦，50蚊仲包埋點心，咪隻居都蝕埋俾你，係咪？呢度係其中一個站嚟嘅廣州觀光巴士，即係嗰啲雙層巴。以前係幾蚊㗎，早期嗰時。西關風情線啊嘛叫。西關風情線係嗰啲小巴啊嘛，嗰種大巴嚟㗎。而家就大巴。雙層巴嚟㗎。可能都有啲嘢食咁樣。冇㗎喎。你就知上過。係啊。睇見人哋拍過啊嘛。呢啲旅遊巴士咧，梗係賺心啲，咁梗有幾條線路嘅，去嗰啲咩廣州塔啊嗰啲都得嘅。其實廣州就係一個旅遊城市嚟㗎啦。即係如果你話喂我哋推薦你又唔可以慳啲錢，你就坐嗰部107。係107咯，係啊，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嘅啦。你想慳啲又點到即止，唔使咁深入㗎嘛。嗰個咧就真係好深入嘅，去運全部。你就坐部107嚟。係啦，咁但係你話，哎呀，我想點到即止，望兩眼就算啦嗰啲咧，其實即係好似食自助餐咁，最緊要樣樣都有，但係唔使食飽你嘅，即係食三文魚食飽你係唔啱㗎嘛。咁嘅前提之下咧，其實107係最好嘅。哇，停喺呢度，港牌就港車北上咯噃。呢個粵24應該係唔限行嘅，因為粵24係廣東發出嘅牌。講開呢個話題嘅，又囉嗦啲同大家講下個故仔。有好多觀眾喺後台留言同我講。哇！啱啱單日而家咧已經可以申請啊，揸車落香港噶啦。咁啊，講下啲細則先。其實可能香港觀眾唔係好知啊，反而兩個。第一，首先佢全部都係要行港珠澳大橋，咁啊150蚊一程係嘛？咁咧如果我哋呢4個城市廣州、中山、
江門、珠海好似係啊，4個城市可以去噶啦。咁咧，如果係要去機場停嘅話咧，咁就好啲啊！只要你申請到就得噶啦，就唔使搞咁多嘢。但係如果要入市區咧，就精彩啦。首先咧，眾所周知香港嘅交通法例同內地係唔同嘅。首先咧，我要去申請一個香港嘅駕駛執照先。咁互認嘅去運輸署，咁1000蚊搞掂㗎啦嚇，跟住900定800嘅。然之後咧，呢樣都唔緊要，呢樣都冇所謂。咁至於停車有平有貴嘅啫。重點係有2樣地方咧，會令到我唔想去嘅就係，因為內地嘅玻璃咧，包括我自己開嗰個車都係全部貼晒防爆同埋即係嗰啲隔熱膜㗎，咁係睇唔到裏邊嘅。香港就唔同嘅，香港咧就睇得清清楚楚嘅裏邊。咁咧，如果要去香港嘅話咧，換言之要將嗰塊玻璃搣咗佢，咁你係真係死啊！咁我真係覺得冇必要啊！如果我真係為咗去一次香港，或者即使我一個月去2次都好啦，我都唔值得搣咗呢塊玻璃去。咁佢據說喺珠海有香港運輸署啊，專門有一個地方去嗰度驗車，驗咗車你先至好申請。咁申請咗都冇用嘅，咁仲要買保險嗰啲啦嚇。換而言之，要搣玻璃先去得，咁你真係咁有架又俾大家睇下。嗱，香港嘅車係咁噶嘛，其實好多香港觀眾知啊，佢係即使喺後邊呢度咧都可以睇得到對面㗎，係咪？係好透明㗎嚇。咁但係嗱，前邊呢部內地嘅車就唔同，內地法律係允許嘅，係可以。咁呢個已經唔算黑㗎啦，我嗰部仲黑㗎。我試過喺廣西翻嚟嘅時候，俾交警先生截住話點解咁黑嘅咁啊？係啊，真嘅，係啊，即係佢安全嘅啫，為咗嗱呢個都算正常嘅。你以為你收埋啲乜嘢嘢㗎嘛？嗱呢個算睇得清楚㗎啦，已經係冇黐得咁深㗎啦。係啊，算可以㗎啦。有啲真係好深㗎，可以。中國內地嘅法律係就係咁嘅，冇辦法。每個地方都唔同，我哋就唔理解點解香港要咁透明啦，係咪？咁你冇可能為咗對方而去改㗎嘛，係咪先？冇可能話你香港車上嚟咧就任黐咧，冇啲咁嘅事，或者落香港因為你大陸牌咧就唔使黐啦，冇咁樣嘅，係咪先？亦唔啱㗎嚇。咁再加上我去香港揸架車仲要停車咁貴，所以以上種種原因，我相信唔會揸車落香港，係嘅。咁你話有冇必要去到東涌機場嗰度咧？有冇必要嘅？我去到嗰度去香港施工，我仲要再轉車，而且咧仲有一個大問題啊！我哋全部要經珠海過去嘅，咁除非係點咧？因為如果我阿爸阿媽係想坐住架車睇下港珠澳大橋，咁可能會去下，但係一來一回3嚿水，咁都好貴㗎嚇。停車仲要係好似有優惠價90蚊一日嚇。咁內地咧，即係廣州啊嚇，呢度咧停車已經算貴嘅，呢種係公共停車位咧，上面寫住重點區域都唔算貴，一日200幾，係啊，都係一日200幾嘅啫。係咪？咁係咁噶嘛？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始終咧嗱，香港因為太細嘅地方，你唔同話中國內地，你唔同話珠海咁樣，你全部澳門車去曬都唔會塞爆珠海啦，係咪先？你全部香港車去曬深圳都唔會塞爆深圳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咁樣做都係啱嘅。咪又落到去，始終我哋啲人揸車咧，即係始終落到香港唔識路，開慢啲，咁香港有幾快啊？咁唔好啦，係嘛？不過有機會咧，都會去，或者我唔會做第一批咯嚇，慢慢先啦。不過其實咧，我堂細佬係有揸車落香港嘅，咁因為佢住順德落去快啲啊嘛，打乒乓波添啊，勁喎！荔灣體育館啊，練乒乓球係有啲係練波。即係嗰啲小朋友啊，學打乒乓波啊，有啲咧就係愛好者喺度切磋球技。荔灣區乒乓球協會，中國啲乒乓球打得叻係有道理嘅。係啊，細細個就開始練㗎啦嘛。咁有出好多高手嘅。係啊，好細個就練㗎啦，喺度喊住咁樣練嘅，係咪？
要㗎，係啊，慢慢行，咁啊又嚟到荔灣路啦，又係我哋準備食晚飯嘅地方。咁啊呢度咧突然間就有翻生活氣息。點解我話廣州係一個旅遊城市咧？大家睇下，啱啱先行過陳家祠，係咪？就嗰度正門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一轉頭又嚟到荔灣路，好㗎。你如果作為一個遊客，梗係想吃喝玩樂一條龍㗎啦。咁啱啱去睇完嗰啲景點啦，咁啊想揾嘢食嗱，隨隨便便揀都得㗎啦，係咪？但係呢個執咗咯，汕頭牛肉火鍋個牌仲未拆。啲人話佢其實都唔係好貴嘅。佢生不逢時，啱啱疫情最緊要嘅時候開始，冇辦法啦。係啊，冇辦法啦。係啊，而且我認為咧喺荔灣路係唔應該開咁大間嘅，即係細細間就好。太大唔適合，太大呢啲咧做茶樓就好，即係嗰啲朝頭早6節啊，夜晚黑做晚餐嗰種咯。食飯嗰度可能未開門，我哋行下荔灣路先。呢幾日啲天氣又熱翻啲嘅，不過都仲可以，未話之前咁熱嘅。似而家咁27攝氏度，咁唔算辛苦㗎啦嚇。蝦鍋粥啊，大家睇唔睇到？潮式早茶，我成日經過咧，我都喺度想知道究竟潮州潮式早茶有啲咩食嘅啫，都係嗰啲嘅啫嗬，大同小異啦。米糍15蚊一斤，半斤賣嘅。哇，咁大嘅蛋撻喎，你睇下。呢個叫布甸㗎啦，唔叫蛋撻㗎啦。仲有葡撻，3蚊半一個，幾靚下喎。呢個執咗啦，因為佢唔係好大間嘅，又有一間之前食過㗎啦。嗰陣可能疫情嘅出品差啲，而家應該好翻嚟啦。我最記得當時隻雞凍嘅，搞咁耐應該好翻嘅。如果唔係都執鬼咗粒啦，係嘛？哦，早茶6點8折，揾日嚟試下。係啊，入邊好多特價。38蚊半隻呢個，要搭個正價。哦。鯇魚38蚊一斤，唔係嗰個水河魚38蚊一斤。筍澳魚38。係38蚊一斤。老虎龜88蚊一條。88，仲有早茶添。啊，全天茶市。依家可以食飯㗎。茶市幾點鐘開始？係中午㗎，依家晚黑冇茶市。哦，68蚊一隻雞，搭個正價。呢條街咧好多餐廳嘅。你唔做呢啲啊，好難生存。好難生存㗎。真係，我哋咧之前咧去嗰個湛江啊，食嗰個濕辣牛肉㗎。咁啊，大家唔知有冇睇過集啊？其實咧，廣州啲嘢平過湛江。係，唔係我唔係想講呢樣，重點咧係嗰間嘢咧喺社交媒體就火爆咗。咁咧1蚊一串，其實1蚊一串就唔係平嘅。咁咧大家都係趁熱鬧去睇。睇落去平。係睇落去平，但係食起身唔平。嗰餐我哋食咗成80銀咁滯嘅，好似90係90幾嘅。咁咧我哋即係食完之後咧，咁啊總結經驗啦，味道就冇問題嘅。其實1蚊一串就唔算話好平，但係咧做飲食咧就要學講真嗱，就係先頭嗰種啦。你要拎一個唔賺錢嘅，或者食客睇起身唔賺錢嘅，甚至乎可能真係唔賺錢嘅菜式出嚟，正價搭特價咁樣嚟搭住嚟食，嚟吸引客人，咁就得啦。就唔好話啊！我火爆咗之後就縮水啦，不能夠啊！好似先後嗰啲就啱嘅啦。呢度咧就做咗好多年㗎啦，呢個食肆呢個食街。之前讀緊初中嘅時候，呢度有個餐廳，就搬咗出去外邊先頭嗰間，應該冇錯。呢度仲有個食街添啊！之前嚟過，不過當時係落雨，冇辦法啦。真係好中意啲小食嘅。嗱，遮煲啊，細間咁咪做得起咯。
呢間最出名，你知唔知啊？呢間最出名，係佢搬咗過嚟呢邊嘅啫。好多人嚟陳家祠咧，如果講食小食咧，就首選就係呢一個㗎啦嚇。我又喺廈門。係啊，我喺福建食過啦，都幾過癮嘅呢樣嘢啊！呢個新開嘅喎，呢個商場，據我所知開咗一段時間啦，都幾旺場啦。佢而家大佬5點鐘，四通八達咁喎，喺度過去啦。係啊，即係啊，楊濤廣場咯，最成功。因為嗰個位置靚。出嚟嘅地。其實啱開始嘅時候，佢嗰啲餐廳都好一般，亦都唔係好旺。誰不知越做越旺。哦，呢度有間飲茶。呢間我食過，呢間食過係，份量大咯。行咧前邊就係、陳家祠後邊嗰條路，我唔記得咗條路名，就可以睇下呢一竇貓。哇，越嚟越多咁嘅。哎呀，仲喺度食緊奶喎，唔俾你睇嘅，咬你嘅。記得呢條街叫南園新街，咁喺呢度咧一路行咧，去得翻地鐵站嘅，賣嗰啲係啊，嗰啲二手啊嗰啲咁啦，二手充電寶啊，係啊，睇下有冇平嘢執啊咁咯，但係有冇圖街咁企理嘅，咁夠鐘佢就收檔㗎啦。有聞咧，佢哋又賣嗰老鼠貨，即係嗰啲偷翻嚟嘅，咁但係而家都冇咁多偷翻嚟嗰啲。咁啊賣下嗰啲軍褸啊，都冇賣㗎啦嚇！依家，蛇嚟抄牌啊！哦，呢個唔係抄牌，呢個唔係交警嚟嘅，呢個警察嚟嘅。去到一個地方咧，判斷佢啲餐飲業有冇得搞，即係人流量夠唔夠大咧，就睇下有冇潮州菜啊！如果連潮州菜都唔開嘅咧，咁嗰個地方旺極都有限嘅。其實有一兩個地方係試過係咁樣，即係去到係冇潮州菜，連潮州菜都冇，咁旺極都有限嘅，上去係嘛？係。嘅咁啊，之前同大家講過啊，廣交會期間咧，嗰啲酒店價格就飛漲嘅。咁咧，其實喺影片拍攝嘅前一日咧，廣交會就已經結束咗㗎啦嚇。咁啊，大家就可以放心翻嚟玩，就唔使驚住貴酒店。就好似上一次我哋喺度遇到各位觀眾咁，佢話呀啲酒店好貴啊，咁佢唔知咩事咯。咁啊，又睇下而家喺荔灣路、西華路呢邊咩價格嗰啲酒店，先講下啲平價，唔係連鎖嘅嗰邊啊，好舊啊，我就唔推薦大家住，不過平咯，132蚊，哇，真係平到好凄涼㗎嚇。咁就前少少漢庭咧，地理位置唔錯㗎，366其實價錢都算可以㗎啦。係啊，咁喺前邊綠色嗰棟樓嗰度嗰個位置㗎咯。之後咧，我認為最好嘅附近就應該係荃貴啦，哇都要500蚊喎！星之光嗰3個字嗰度，咁喺呢度咧個優勢就係你可以去到2條食街，第一個就係西華路啦，第二個就係龍津路，因為咧荔灣路就喺呢2條食街中間，咁啊價錢都算貴，好老實講啊嚇，即係譬如話漢庭咁都要300幾，差唔多400咁滯。400啊！我哋之前住嘅漢庭湛江係幾隻？200幾？點同啊？湛江2就加埋150蚊，係啊，320，160蚊一日，咪平啊！第二日140蚊，第一日180蚊。路費有啲貴咯。係啊，遠咗啲，因為其實幾好玩㗎。佢鏡頭後邊嘅就係往西華路嘅方向，呢個方向就係往荔灣路嘅方向。咁如果你住喺彩虹橋過嚟啊，綠色嗰棟樓下邊就係地鐵站嚟㗎嚇，咁你就可以好便捷咁遊玩到荔灣路啦、西華路啦，同埋龍津路咯。唔知再遠啲啦，未到綠色嗰棟樓，前少少咯。你睇下幾少人條路？係啊，冇車啊，限行咗啊！冇車啊，真係少咗好多。少咗，哇，1倍都未止啊！係啊，
佢連平時呢度外地牌都限晒㗎會喎多車㗎。嗱，呢就得2部車喺度等，係啊，公交仲多過小車，係啊，係罰定點樣啊？如果200蚊一次，但係其實有據說就係呢3日就唔罰，星期日就正正式式開始㗎啦，即係適應下先，唔理都要罰。都係電腦一睇攝像頭影到，哇死啦！一日一次，我真係冇得傾啊一日一次咧就即係你喺條街200蚊咯。啊！哇，係咩？到荔灣路咁少車，有時候朝頭早去充電啊，前邊去充電啊，咁朝頭早7點零鐘都未有，而家咁少。仲見喎大三巴家姐牛雜，咁係咪應該係澳門風味咧？好有可能㗎。冇錯，就喺呢度啊！電飯煲乳鴿，今日食乳鴿係嘛？你揾到座位啦，咁啊咁早嚟梗係大把位嘅。其實咧晏啲就會冇位嘅。咁如果大家翻到嚟附近食飯嘅話，呢間都係可以擺入佢哋嘅購物車裏邊嘅。因為啊，乳鴿電飯煲乳鴿咁啊，同埋雞燒鵝都係唔錯嘅。咁我哋嚟食乳鴿嘅，今日係喺電飯煲咧煮嗰啲乳鴿咧，因為乳鴿咧佢就唔會話好容易煮得太老啊。咁咧佢教嗰啲火候咧，嗰啲醬汁咁啊，師傅等落去煮咯，好正㗎！哇，煮緊啊！會軒咁啊，佢有龍津路同埋荔灣路呢個分店㗎。呢個就係之前金龍船嗰個位置，近翻康宏路嘅呢個係光線雞。可能佢哋知我哋啱啱喺湛江翻嚟，雞項同埋線雞。雞項就半隻68蚊，線雞就68蚊就一例。今次喺湛江都冇食呢啲，可惜。主角就係呢個啦嚇，電飯煲乳鴿啊，38蚊一隻。有燒鵝啦，燒排骨啦，燒乳豬各種啦，有啲湯啦，價28蚊，花膠燉老雞喎。葉神燉水鴨，或者蟲草花燉肉汁9個8都可以考慮啊。鱸魚有冇先留喺對面筍殼魚啊？肉餅，咁老婆咧就話睇啱咗佢哋個黃鱔，因為姐姐煲吧。肥腸豬紅煲啊，哇好 heavy 喎，辣嘅呢啲，唔好叫嗰啲。梗係唔叫啦。有鹹豬手啊88，呢個炸嘅。個皮好脆啊，咁啊中間呢度鹹嘅咯。你食豬手仲有呢個話梅豬手，據說都唔錯。呢個好啊，珍珠蠔48蚊一例。睇啦，後邊太多啦嚇，我哋落單啦好嘛？乳鴿嗰個菜咁啊係啦，整個女食唔食㗎今晚？炒個你係想要嗰個白切牛柳定係炒個青菜？炒青菜。落單啦，靚仔。帶我哋啲嘢食又嚟咗啦嚇。咁啊個黃鱔咧就都係招牌菜嚟嘅。係啊，部長咧，我聽見我哋講咗2句就知道要呢個黃鱔啊。等等先，好熱，食住個菜先。近期啲菜貴咗好多啊，食下菜哇真係貴咗好多。唔係淨係我哋講，因為點解我哋成日講啲話題咧，其實咧喺網上面睇到嘅好多都。我哋講完一樣嘢咧，佢係會聽到我哋講乜嘢，然之後咧就推送翻俾我哋咯。係啊。呢個係豬油渣炒菜心，好腍甜啊啲菜，好腍甜，又香，又唔會話下邊有汪水，好多個環節都好重要嘅。肯定要灼咗個菜心先啊！就係5對㗎。係，首先你要摘咗個菜心先嚇，有每一條都係咁 size。咁第二咧，
你要灼啦，灼得過火咧，佢就會出水嘅。咁然之後攞嚟炒，炒嘅時候一慢火，又唔可以燶。乳鴿都嚟埋啊！呢個就係主角嘅電飯煲乳鴿，繼續食埋菜心啲。幾好，好腍甜。呢天氣啊食菜心好，天氣有少少凍咁啊食菜心啊。考慮到咧嗰個黃鱔咧有個煲熱住，所以我先食呢個先嚇。其實就冇乜所謂嘅。粵菜咧就冇咁講話先食邊樣後食邊樣嘅，常都係先食啲淡味再食啲濃味嘅啦嚇，應該係咁嘅。哇，幾靚個乳鴿！咦，呢個咧特價28蚊嚇。咁佢係斬埋嘅。佢嗰啲色咧上得好好啊，味道又唔會太濃喎。同埋佢有手套，不過我懶嘅。隻乳鴿都算嫩，咁啊不過始終都唔係紅燒，咁啊冇咗嗰種脆卜卜嗰種感覺啦。係大鴿嚟嘅，即係大嘅乳鴿啊！咁一開係咪？呢種有呢種好食。好多都係28蚊一隻。28蚊隻要啊！上次我哋食嗰個堅食乳鴿都有。果然不錯啊，又唔會太鹹。啲味道幾好啊，搞得。接嚟試埋呢個姐煲，姐黃鱔。呢啲咧一定要個煲溫咁啊，鎖住嗰啲肉汁喺裏邊。都幾肥啲黃鱔。麻嗰啲薑葱蒜肯定會有啊，都幾香。切咗咁一段段，咁啊有骨嘅。係幾香。呢啲出品係幾好。如果夏天咧就要早啲嚟坐裏邊有冷氣啊嘛，咁好似而家呢啲天氣咧就唔使嘅。而家呢個位置都得嘛，唔使開冷氣都得噶啦。咁佢係有冷氣嘅啊，我面時有部冷氣機啊，上邊有個風扇轉下得嘅，有新鮮空氣啊嘛。食飽飽啦嚇，得閒無事嚟睇下呢個導航啊。假如喺肇慶翻嚟咧，就一定會經過呢個塞到喊嘅北二環，我哋會稱之為即係廣佛高速。喂，塞啲咁多啫喎！嗱，啲咁多呢啲，甚至乎可以講係唔當叫塞嘅。我哋曾經試過喺呢個位塞過1個鐘頭，係啊，足1個鐘頭，好刺激㗎！好似唔知喺台山定開平翻嚟，前半段哇爽到不得之了，9個字行到翻去嗰度，跟住再塞咗個鐘。係啊，我哋食飽飽啦，埋單。飽飽最尾埋單84蚊，咁啊與此同時咧天亦都黑啦嚇。個女啊自己有飯局啊，所以啊冇預佢，其實可以叫2隻㗎嚇，都係28蚊。乜2選1嘅？2選1，唔係你可以叫2樣，但係要叫2個正價。好似係啊，唔知係咪啊？唔知啊，反正都但係呢個。好啦，咁啊。幾日冇翻嚟廣州，亦都喺嗰邊係完全冇去過市場嘅。我哋咧屋企冇晒菜啦，咁而家咧就去龍津路市場行下。咁啊家姐咧，我阿爸阿媽翻上肇慶，咁咪要買啲餸擺喺雪櫃㗎啦嚇。其實新聞咧，呢隻咧係一隻大灣雞，我哋會叫為嘅。其實佢唔係雞嚟嘅，佢係一個海豚啊，中華白海豚嚟嘅。咁但係咧就好搞笑嘅佢嗰個扮演，咁嗰個吉祥物咧喺嗰啲體育場館比賽以外嘅時間，佢又會助興下喺度跳下舞啊嘛。咁然之後咧就有個扮演者啊，
就喺度跳咯，係咁跳，好似隻雞咁，以為隻雞識飛㗎，係咪啊？咁啊個個都話係雞，廣州你最緊要係隻雞。電雞。係啊，有電雞咧，有白切雞啦。咁同埋仲有咧嗰個火炬，相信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啊？就好似一裝香咁啊！啱晒。又要拜有雞。係啦，又要拜神。又要拜神。雞去拜神。所以幾好。係啊，幾好。因為人哋小鵬。係啊，咁啊同埋咧，今日有個新聞啊，廣州即係做咗一個機器人啊，好似假嘅咁，人哋都話佢裏邊係咪收埋個真人？係啊，係啊，咁啊，然之後即係做汽車嗰個喎，哇，超勁啊嚇！相信咧佢應該會係中國內地準備排緊第一㗎啦，係接落嚟我相信係科技類嘅，因為汽車其實你要做到個電車出嚟唔難㗎，但係重點係你要做到有科技感咧，就係小鵬就係其中一個。而且最後嗰棒係俾小鵬。係啊，咁仲埋咧呢個全運會啊，咁啊因為幾個城市一齊搞㗎嘛，咁啊香港啊、澳門啊、深圳、廣州呢幾個城市都有火炬傳遞咁啊。咁啊，廣州以外嗰幾個城市咧，都係由運動員作為最後一棒嘅。咁但係廣州係唔係嘅？就係講先頭嗰個車廠個老闆啊何小鵬先生係做最尾一棒嘅。個個都話咧，全村嘅希望，村即係廣州啊，即係意思係，即係廣州咧，其實係冇乜科技公司嘅，或者唔係好出名咯，咁但係佢係呢間係比較出名，同埋咧係叫做喺紮根喺廣州，因為佢老闆係喺廣州讀書嘅。啊，雖然佢唔係廣州人啊嚇，話佢下邊啲團隊好多都係喺華南工業大學畢業嘅，咁其實係好有廣州血統，同埋佢由最初開始初創嘅時候咧，都紮根喺廣州，咁啊大灣區喺肇慶啊係咪三水啊？四會嗰邊有車廠啊，上次去睇過啦，係咁嘅。仲有嗰條路都咩？嗰條路都叫小鵬路啊？好似係啊，以佢個名嚟嘅。係啊，嗰陣啱開始有電車，即係喺廣州或者喺內地啊廣州咧，最初係見到就係一款就北汽啦，咁啊好 cheap 嘅，當時係覺得咁啊正常嘅嚇。第二款就係小鵬啦 G3，我最記得㗎啦。咁啊仲有就係奇瑞咯嚇。咁其實前面講嗰兩款咧，佢都唔係力推電車㗎啦，到依家。其實上次嗰個測試圖攞特斯拉嚟到做嘅。係啊，咁啊之前咧喺中國內地咧亦都做過一個測試，係一個獨立嘅媒體做㗎。咁啊喺嗰啲高速呢啲極端路況，無端端走隻豬出嚟啊嗰啲咧，或者前邊跌咗個箱出嚟嗰啲咧，咁樣咧，咁佢係排名係好高嘅。係排名係非常之高，同埋特斯拉都排名好高，係啊，平滿分先啦。係，好似有一項唔得，係嘛？好似有一項唔得。但係佢都排到好前㗎，冇錯。咁第二位都反正國內，呢排廣州好多新聞啊，呢係6點半啦，仲係限行時間啦，真係咩車都冇。大家睇下前邊呢度，平時呢度咧好繁忙㗎啦。咁包括今朝出門口都係啊，我都有諗過究竟開車好唔開車好咧咁，我都唔知㗎。而家真係好少人啊！啊，仲有先頭咧，我哋喺度睇見例體嗰啲人咪打羽毛球嘅，打完羽毛球係咪對面食乳鴿啦？啲鋪頭執咗咁多嘅，哎呀，可能轉租啊嘛，係奶茶鋪，少咗好多車。平時好塞車嘅，前邊就係醫院啦，咁啊再往前行咧就係龍津路市場咯，咁啊往右轉就中山8㗎啦嚇。而家個天黑得早啊！個名變成荔枝灣。變咗荔枝灣園區。係啊。哎呦！因為芳村啊嘛，喺芳村嗰度係啊，我女喺呢度出世。嗯。
嗱，話説咧，先頭食飯嘅時候就講過啦，近期嘅菜價咧就唔知點解貴咗咁多啊？究竟係咩天氣原因啦、交通不便咧？有陣時係咩原因咧？我哋唔知啊嚇。但係我最起碼淨係知道貴咗。因為我哋去完一轉湛江翻嚟，究竟而家實情係咪又係咁咧？我哋去龍津路市場行下睇下，貴咗好多，因為我哋可以睇翻舊年自己拍過嗰啲片㗎。2蚊一斤嘅啫嘛嗰時。菜心。係啊，菜心啊。係咪？而且嗱，仲要今年又冇落過大雨啊！近期颱風又走晒啦，該生翻出嚟啦嚇，貴咗好多。咁又運唔到，咁就係今日先開始運唔到嘅啫。即係嗰個外邊嗰啲菜運唔到入嚟，而且咧其實限行咧凌晨時分係唔限行嘅，任佢哋行嘅。運貨係凌晨時分運㗎嘛。因為啲菜其實係統一種嘅。係。嗰啲公司嚇，會唔會？究竟會唔會係因為一啲資本壟斷咗咧？咁啊唔知啊。真係唔知啊！我淨係知道有冇貴咗嘅啫。如果佢一直都係咁嘅價錢，就係壟斷咗啦。係啦，就好似以前曾經有一段時間物價升得好高嘅時候，啲蒜頭，真係嚇死人啊！係啊，咁啊而家我哋去西朗市場，唔係龍津路市場睇下。呢度荔灣路前邊再行前少少，龍津路西朗市場過幾日先去啊！星期六去，好似少咗啲人，啲人去咗坐地鐵係嘛？有冇理由唔出門口㗎？嗱，好似前邊龍津路咁，往時都幾火爆㗎，而家都火爆，但係同往時比，啲現雞又唔限行嘅，哇，幾精彩！仲要呢度已經係算最唔精彩嘅，唔算最精彩嘅。市場都冇乜人喎，好多都收工。而家6點半咯，過咗7點又未夠。咁啊，龍津路市場都係咁噶啦。啊，過咗6點啲菜販就收工，已經開始有掛力賣。呢度叫華貴橋喎，呢個路名。隔離有龍津中路喎，唔同嘅喎。之前我哋喺湛江買過芒果，大家仲記唔記得啦？我哋喺嗰個我唔知係湛江定係邊個超市啊，咁啊買過芒果嘅。有一個就好好食，有一個咧就好似啲味好怪咁咯。真係揀翻，以後揀翻啲細細隻嗰啲先至好食，豬腰芒嗰啲太大隻唔好食嘅，又多肉。但係嗰啲味好怪，好怪嗰啲味。嗰啲攞嚟做甜品。哦。如果你講好味，越細隻越好食。越細隻越好食㗎嘛。豬腰芒嘅最好食。係啊。哇！真係收晒工啦。呢度已經可以賣玫瑰蘭、蝴蝶蘭，20蚊一箱，仲賣緊榴蓮添，15蚊一斤，抵買啊！之前買過平嘅都係呢度附近嘅。咁啊，仲有啲柿啊，2蚊半，好食啊呢啲。誒，隔離有雞心柿嘅，雞心柿即係細細隻魚咯，都得，兩種都可以。係啊，因為點解中意食呢個咧？因為一年之中咧，其實冇乜時間食得到啊，而且呢啲亦都唔會有反季節，唔會話冬天啊、夏天啊幾時都有得食，一年4季有得食，不是的。揀咧唔揀啲爛就得噶啦，冇裂開啊咁就得噶啦。得啦，斤菜我食。係啊，10幾蚊一斤菜喎。網上啊，都唔知真唔。裏邊收工咯喎，入去睇下咪知咯。係啊，即老城區之中呢度。所剩無幾啦，平得過佢嘅，冇乜幾間會平得過佢。因為佢又唔係好多。係，但係佢就細啲呢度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段冇乜人係好正常㗎啦嚇，個個都收工啊。吹又甜蓮藕2蚊啊，係白瓜1蚊半，本地靚木瓜1蚊半，蓮藕2蚊半。睇嚟都係啲外地菜貴喎。呢啲就南沙運過嚟就得嘅啫，一嚿得啦。4蚊半啊！呢啲可能外省運過嚟貴。啊，從化生菜3蚊半，合理呢個價錢。從化西洋菜5蚊半，
咁唔係最平嘅時候啦嚇，我可以啦，上感覺都係比上年要貴，即係同期嘅嚇，好平啊，6蚊2斤，仲有薯仔啊，呢啲徑類呢啲就價格通常唔會有大幅變化，通常咧我哋成日講啊貴咗好多嘅啫，通常都係啲葉菜。4蚊，係啊，之後對面3蚊半，6蚊西洋菜，四川番茄都有啊，6蚊番茄喎，啊2蚊半買到，都未做，通常係咁啊，肯定係貴咗啲㗎啦嚇，啊6蚊2斤啊，幾靚啦！食水果，係啊，總體上睇過啦，都確實係貴咗啲。主要係生菜、西洋菜㗎嘛，係咪有啲咩原因咧？冇上年咁平咯。上年我記得2蚊一斤。2蚊。個幾又太平咗，又真係平，而且仲要咁啊！呢個市場咧已經算平㗎啦，大家都知道㗎啦。咁啊，除咗呢個西朗嘅，其他都會幾貴嘅。貴，因為呢度啲租平啊，多人買啊，咁咯。生活艱難啊。常有一個指標咧，就係啲豬肉如果貴咧，就樣樣都開始貴。豬肉嘅美國貴，遲啲又難講咧。呢個平啊，1蚊1斤。1蚊1斤。邊個？你攞嗰個牛。龍濤廣場咁，我哋行過坐地鐵嘅啫，或者又有唔同嘅喎嚇。呢啲咧係啊，廣州精神啊，繁體字再加埋 Canton 係嘛？唔係廣州係嘛？其實廣州就幾自由㗎，唔會話你寫啲咩就咁，你唔好太離譜咯，梗係，因為最緊要有得食嘅啫嚇。咁犀利嘅，哦，仲要排隊嘅。係啊，開到去深圳嘅，南山區都有分店。通常成日睇我哋又唔帶大家睇，最後咧就想帶大家去睇下地鐵站係咪真係好多人？喺呢邊係嘛？精緻泰國哦，呢度仲有全運會嗰個公仔，即係我哋先頭講嗰隻雞咧。哦，呢個啊，係喎，仲有隻醒獅添。呢個45。後邊仲有啲公仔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。夾喺個心口㗎嘛，係徽章，係啊，海豚嚟啊！啊呢個喜洋洋啊，呢個叫種草啊！哦，薰衣草啊，仲可以種。我哋而家係坐地鐵，睇下地鐵多唔多人啦。而家咧7點鐘，咁啊先頭我哋5點鐘喺呢度嘅，咁啊當時就梗係唔夠而家多人嘅。大家覺得人流量點？會唔會個個因為限行走晒嚟坐地鐵咧？人多咗，地鐵人多咗，感覺係嘛？即係最起碼呢一個畫面嚇，呢一個畫面嚇。所以真係少咗倍都未。因為你單雙號已經冇咗倍嘅。係。然之後外地車又唔俾嚟咧。係啦。呢個地鐵好有趣。裏邊係有水果賣㗎啦，前邊好你睇下，有啲咩水果賣？哦，一盒一盒賣嘅，提子、柿4個11蚊8，先頭我哋係買幾錢？7蚊幾？7蚊有6隻。7蚊4個。咪正常㗎啦。
係平得個龍津路市場。 6個係7蚊。嗯，超市咁咯，賣下啲水果，選擇多啲咯，依家貴啲嘅。呢個先頭10蚊3斤咯，龍津路市場。冇咁靚，冇咁靚。2斤。11蚊2斤。鋪租唔同咯。嗯，咁梗係啦，呢個鋪租貴好多。係啊，呢度你都唔使出站嘅買。地鐵站啊，唔知算唔算多人啊？而家7點，唔算多㗎啦。我見過呢度好多人㗎。我呢張公地板我到時我嗌你開一件100萬得啦。所以你應該記得幫我買2萬啦。係咯，多人喎嚇，算唔算多人喎？而家7點半嚟緊頭，都算多人。你都係感覺嗰個交易會結束，啲人都即係嗰啲外國嗰啲都冇點走。都仲喺度啊，喺度玩多2日先。簽證到期佢先走。可能係。幾多？咁低成本。係。酒店又平翻晒啦嚇，或者附近行下啦嚇。算唔算多人？算咯，我覺得。哦，識喐嘅喎，嗰燈籠跑步啊喺度。係啊。呢邊啊打緊籃球咯。幾抌本啊廣州。係啊，搞好耐啊呢個展。即係呢個奧咩運啊？全運啫。全運會。好啊，都算抌本嘅。幾耐未搞過嘢為止？冇錯，冇錢嘅咩？冇錢啊！而家挖都挖出嚟。係。